大家好，地膽帶路遊香港，我係阿色，今日同大家過大海食葡國菜。清明節我就去咗澳門，人呢就感覺唔算多，因為我去咗黑沙環。呢度咧有一間地膽推介嘅葡國菜，就係美麗華。要嚟食就一定要 book 台。晚市咧就由6點鐘開始。如果你要坐外邊露天咧，就可能要預咗1個禮拜 book。嚟呢度就應該係食葡國菜，或者係澳葡菜。先同大家睇下個 menu 先。燒沙甸魚咧，睇下你要幾大條啦。細條198蚊，大條嘅咧就248蚊。咁今餐我2個人咧就叫咗個葡式焗鴨飯218蚊。咁人多嚟啊，最好叫個燒乳豬。例牌咧就200幾蚊。全隻相咧就1200蚊。呢度嘅甜品同埋飲嘢都唔貴，可以叫杯慢慢嘆。咁大家留意啦，呢度嘅台面咧就會預設咗一支礦泉水，就唔係免費，要收錢。但係你可以叫佢俾熱水你嘅，就免費。呢度都係習慣麵包咧就唔使俾錢，咁就可以自己落啲橄欖油、加鹽加醋，咁就攞個包就咁飲啲橄欖油嚟食。呢度嘅醋咧就白醋，我就比較中意啲黑醋。麵包質感都幾好。今餐就叫咗呢個白酒煮蜆，價錢係290幾蚊，不過份量係非常之大碟。2個人其實就好難食得晒，除非你唔嗌其他嘢食。先講翻個蜆啦，係真係無敵嘅，因為佢啲蜆係揀得好靚、好飽滿、好肥。我唔知佢係咪喺黑沙環撈上嚟。我哋成日話頂蓋高蟹，呢啲蜆咧肥美到好似頂開個殼，等你嚟食佢。再加上我哋廣東人咧不嬲係食開油鹽水煮蜆嘅，咁呢個白酒煮蜆咧，烹調技巧都可以話係差唔多，好簡單，用白酒、牛油、蒜頭同埋啲番西，再去逼翻啲海鮮味出嚟。咁一啖食落去咧，就會食到蜆本身嘅肥味同埋甜味，再撈埋呢個好似清湯咁樣嘅白酒汁，咁嗰種爆汁感咧就更加強勁。咁呢度亦都有白汁煮蜆嘅，但係我又覺得會飽得滯，肥膩得滯。呢個白酒煮蜆咧就啱啱好，個人勉強都可以話食得晒。你可能會問啊，200幾蚊食一碟蜆有冇咁貴啊？咁我可以話翻俾大家聽啦，而家喺香港啲大排檔食碟炒蜆123蚊啦，已經係最 minimum charge， 份量係得呢度嘅1/3，啲蜆亦都冇呢啲咁靚。中意食海鮮嘅師兄咧就歡迎留言啦。而家我哋食海鮮係咪越嚟越貴？同過度旅遊有冇關係？就算你去到泰國啊，如果你去咗啲旅遊區，食海鮮都係好貴嘅。我記得70、80年代喺香港，一家人出街食海鮮唔係太貴嘅啫。跟住再試下呢個馬介休球，去澳門就一定食嘅啦。馬介休咧應該係一啲鹹魚嚟，就會一梳梳咧藏咗入去呢啲咁嘅薯仔球入邊。呢度唔知係咪用咗一種半煎炸嘅方式啦，個底咧有啲網紋喺度，食落去個外皮咧就炸得好酥脆。當然係唔油膩啊，同埋呢個馬介休球咧份量都好十足。咁呢度4嚿咧，其實應該適合4個人食嘅。所以依間美麗華餐廳份量咧係好十足嘅，每一碟嘅 size 咧，你2個人嚟食咧，其實係飽得滯。最好就係3至4個人嚟開心分享。咁呢個鴨肉焗飯，飯入邊咧有好多搣碎咗嘅鴨肉。面有啲煎香咗嘅葡國臘腸同埋煙肉，再焗翻佢咧就有好濃烈嘅煙燻味。咁所以呢個價錢同呢個份量，再加埋呢度嘅服務態度，更加要加埋呢個環境。咁呢餐飯2個人冇叫到酒飲，都係500幾蚊啫。喺香港食可能要1000幾蚊先走得啦。咁我苦戰咗成個鐘，先食埋最後一粒蜆。自從澳門被過度旅遊化之後，你會唔會過去用85蚊食兜牛雜？咁
咁識路嘅地膽咧就知去邊度揾到啲好嘢食。咁依間咧都係啲地膽嘅推介。中意呢個 channel 同大家捐窿捐罅，發掘各區嘅美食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呢條片係講咗咁多，拜拜。